今晚諗住整一個咧好簡單嘅意粉，都相當好食嘅。咁啊係叫 spaghetti carbonara， 我都唔知中文係乜。咁咧要嘅材料啊極度簡單。咁啊意粉啦，Parmesan cheese 啦，牛油。咁另外有嚿 pancetta 係啲意大利嗰啲類似煙肉，不過比較肥身啲嘅。咁啊啲豬腩嗰類嚟嘅。咁啊蒜頭，雞蛋，係咁多嘢。咁啊先搞咗個 pancetta 先啦。咁佢有皮嘅，咁塊皮就唔要啦，咁要切走塊皮。咁就再將佢咧切成一粒粒。Pancetta 比較貴少少嘅，咁如果你話同埋亦都比較肥嘅，咁但係正宗嘅意大利呢個 carbonara 係要用 pancetta 嘅。咁如果你話哎呀唔想咁肥，我咪買煙肉咯，煙肉瘦啲嘅，亦都平啲。呢一嚿都60幾蚊㗎，咁但係好食啲啊嘛。咁啊係啊，通常好食嘅嘢又唔係太健康嘅，好抵死嘅真係。好啊，切晒啲 pancetta 先，咁啲Parmesan cheese 咧就刨碎佢啦。刨咗咪得啦。咁咧需要3隻雞蛋，2個蛋黃，就1隻全雞蛋。少少鹽，真係好少嘅啫。少少黑胡椒。咁頭先就已經刨咗啲芝士㗎啦，撒紮芝士上去。攪勻佢，留返陣用。咁啊煲滾一煲水。烚咗啲意粉先，咁啊落少少鹽，咁啊意粉起碼都要烚佢8分鐘到㗎。啲意粉煮得咁上下咧，就可以檢查下佢啦。咁啊檢查好簡單啫，攞嚟食下咪知咯。差唔多。咁就開始煮。首先落啲牛油，咁就倒埋啲 pancetta 落去。可能唔好太猛火，啲蒜頭咧就浸散佢抌落去，純粹係要啲香味嘅啫，一陣間會攞走佢嘅。啲蒜頭差唔多可以攞走，咁呢個時候咧就 OK 啦，就可以咧攞咗啲意粉落去。咁啊可以加少少嗰啲煮意粉嗰啲水啊，
咁跟住呢個咧，好重要步驟就係熄火。熄咗火之後，就係將頭先發嗰啲蛋黃啊，同埋嗰啲芝士咧，就撈埋落去。呢個係最緊要，記住熄火，因為如果你唔熄火嘅話咧，啲蛋就會熟㗎，你就係唔想啲蛋熟。咁臨食之前咧，就係再灑啲 cheese， 再落啲橄欖油，搞掂。呢個就係 Spaghetti Carbonara。